備，一哩起步嗱，亦都係出得好齊嘅呢場馬。前邊活力之寶跟實係神風，開邊金蘋果及時而出，然後後一啲呢就係有呢隻掌聲，再後一啲呢就係金多多遠東特使，然後就係有玉河，咁啊再後啲呢我哋見到啊就係飛勁，然後就係百利威，然後先至係得力寶嘅，同埋啊呢隻香港之光。咁啊前邊啊而家呢就係我哋見到活力之寶帶頭嘅，跟實啊就係有神風，然後就係及時而出。咁啊後一啲呢，我哋見到啊就係有遠東特使金多多，而家及時而出已經急不及待啊！拍實隻神風兩隻湧咗去前邊，而家就係及時而出同神風跟實掌聲，亦都喺開邊上緊嚟，一轉翻入直路。而家我哋見到啊就係及時而出帶咗出嚟嘅，及時而出神風兩隻馬鬥緊，掌聲喺開邊追緊上嚟，神風及時而出掌聲三隻馬鬥緊嘅，嚟到呢度呢，就係呢個神風及時而出兩隻馬鬥緊啊！掌聲而家喺第3位啫，而家呢係到呢度仲係呢兩隻馬鬥，神風鬥及時而出，兩隻馬一齊衝過終點，而家呢就係及時而出神風啊！